哎呀，起身啦，唔好瞓啦，喂，仔。哎呀，做乜瞓着咗㗎？又話食西餐。哦，我又翻咗嚟啊！食咩西餐啊？你話你考試考咗100分，叫我帶食西餐啊嘛，唔記得啦？想去邊間啊？綠茵港、蒙地卡羅，定係樓下新開嗰間咩上島咖啡啊？是但啦，你話事啊！嗱，我帶你去，你先好去啊！平時唔可以自己去㗎，嗰啲地方都係啲飛仔溝女先去嘅。行啦！哇，呢度啲裝修真係好懷念。你天花板嗰啲葉啊，你以前成日叫我喺你間房度裝埋㗎，記唔記得啊？睇下啲咩食先，好肚餓，嚟嚟去去都係嗰啲㗎啦，黑椒牛柳炒意粉，叫多個西冷牛扒，叫個三文治，啊，仲有個香蕉船喎。睇下啲咩飲先，嗱，飲水好啊，你唔好叫嗰啲果汁啊，貴夾唔飽咁。我咁耐都未上嘅，好肚餓啊！急咩啊？你去嗰邊攞啲雜誌睇住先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咧，好似又可以入幣，跟住又睇下啲星座啊嗰啲嘢咁啊，你未玩過啊？媽，你杯咖啡到啦，想唔想試下？哇，好苦啊！傻仔，肯定啦，咖啡咁貴，人哋飲得慣就奢侈咯。唔係㗎，等我大個揾到錢，我就日日帶你食西餐、飲咖啡。嗱，你話㗎，以後日日帶媽咪嘆咖啡啊？我話㗎。喂，你杯咖啡啊，飲少啲啦，日日飲唔得㗎。哦，好，唔該。都唔係好苦啫，我條命苦。